2004年卷2第8題。咁當我哋寄一個 email 嘅時候，會牽涉到呢就 SMTP server 啦。咁 SMTP server 呢係用喺互聯網上面，咁佢哋之間就會互相傳送呢個電郵嘅。咁而收翻嚟嘅電郵會儲存喺個 POP3 嘅 server 度啦，咁以便呢就俾客戶可以提取電郵。咁而寄出嘅電郵呢係會經呢個 SMTP server 會寄出嘅。咁下邊呢就有一個人呢就喺學校得到呢個資料。咁呢啲資料喺我哋設定我哋電郵軟件嘅時候就需要用到嘅。咁要填啲咩呢？咁有4項。第一項就 SMTP server 係乜喺邊度啦？咁另外 POP3 server 喺邊度啦？用戶嘅名稱啦， user ID 同埋個 password。咁根據上述嘅資料，我哋可以填翻下邊呢個表啦。咁第一個係內送嘅電郵伺服器，咁呢就係指一個 POP3 嗰個啦。咁而外寄呢 outgoing 嗰個呢就係 SMTP 嗰個啦。咁一般情況之下，用戶通常會記嗰個 server name 啦，個伺服器名稱，就唔記個 IP address 嘅。咁點解呢？有咩優點呢？咁答案就比較容易記啲呢。咁此外，如果學校要想隨時轉換個伺服器個 email server 呢，就亦都可以嘅。佢根本就唔需要通知翻嗰啲學生。咁因為 DNS 嘅 server 就會自動將嗰個 IP 呢就轉成咗個名稱，或者調翻轉。咁或者可以咁講啦，就算個 IP 轉咗嘅話呢，我都唔需要理會嘅。我只要記住一個伺服器嘅名稱嘅話呢， DNS 自然就會幫我哋轉翻做正確嘅 IP address 噶啦。咁調翻轉用 IP address 有咩好處呢？咁答案我哋唔需要個 DNS server 幫我哋去轉換嗰個 IP address， 咁先可以慳咗少少時間。問題C，咁如果兩個 server 其中一個 SMTP 嘅 server 停止服務或者 down 咗嘅話呢，咁仲剩翻個 POP3 server。咁有啲咩功能我哋可以仍然用得到呢？咁答案就係 SMTP server 係負責收發郵件嘅，咁所以我哋唔能夠再收發新嘅電郵噶啦。咁至於舊嘅電郵呢，係儲存咗喺 POP3 server 度嘅，咁所以舊嘅電郵我依然都仲可以睇到。